里漫步逢星期一至五六点至八点，主持啤李林康正，同你分析时事，狂追猛打。好，翻嚟再一次嘅啤李漫步。嗱，本来呢啲我就唔讲噶啦，又去上到再一次，嗱嗱声讲两下波咪算数咯，翻屋企瞓觉。咁但係咧，我覺得都應該值得講嘅。首先，我唔知道幾多網友會識得呢個女仔叫 Mandy 幽情啊。咁我唔識嘅。咁原來2017年參加港姐去到決賽嘅，但係爭一票咧就無緣五強，即係可能第六七名。OK， 咁呢2017年，咁啊佢今話都七年噶咯喎。係啊。咁你如果嗰陣時去參加選嘅時候幾歲啊？如果20歲，今年都27歲啦；25歲，今年32歲。但無論幾多歲參加嗰陣時嘅港姐都好，32歲對我嚟講都係。好後生嘅啫，咁但係我睇個樣咧，似乎佢而家都係20多歲嘅啫，我諗佢10多20歲參加啦。咁佢話原來咧，佢參加完港姐之後咧，啊，雖然係入唔到五強，但係喺一個另外一個即係得個得啖笑咧，叫做 Big Channel 落選香港小姐競選入邊，即係嗰日即係嗰屆落選嗰扎再選咧，即係圍財賽啊，佢攞冠軍嘅。OK， 咁都叫有個名下，都叫選美冠軍。咁但係咧。在 TVB 去綜藝啊，或者劇集啊，做嘉賓啊，都是發展麻麻。咁樣咧，佢就喺2021年咧，即係而家講3年前啦，正式離開 TVB 啦。咁其實都係嘅，因為咧，即係2021年你 day back 翻3年前，其實就算喺社會事件之前啊，你 TVB 其實嗰個影響力或者個入屋度都越嚟越細嘅，係嘛？即係你話係你班師奶可能會睇啦，但係佢係咪你哋即係會中意到我 buy 你哋呢一類型嘅藝人咧？又或者你有冇咁嘅韌力咧？因為你佢錢唔多嘛，你係咪可以捱到你出名咧？真好難講。好啦，咁啊跟住咧佢就喺離開 TVB 之後咧，當時透露佢轉型做 KOL 專攻小朋友市場。其實我都唔明點解有人會自己覺得自己我諗住做 KOL？ 啲人話喂 KOL。其實佢哋已經將又唔好，我哋唔好一定要去嗰咩 key opinion leader 嚟。其實而家啲人將 KOL 就係做喺網上面做主持做 KOL 啦，即係佢哋嘅解法嚇、好啦，咁但係咧嗱，近日原來咧即將推出呢個處女寫真集喎。處女係啊，即係第一次。OK， 有15個造型。OK， 咁啊，除咗著泳衣之外咧，仲會有一個著住性感內衣、戴住紅帽、戴住眼鏡。佢話呢個 look 啊，係因為。教小朋友做兒童節目嘅時候，教小朋友畫畫個樣子，喂，老實講，如果你咁樣教小朋友畫畫咧，屌你老母，啲肯定冇客咯，啲家啲老母一定唔俾個小朋友嚟學咯，老豆就會，老豆嚟咯，學埋一份，係啊，喂，老實講啊，啲老師靚啲啊，個幼稚園老師靚啲啊，啲港媽都投訴啊，其實呢啲投訴嚟做咩咧？各位港媽，幼稚園老師通常都後生好多都，其實嚟投訴嚟做咩啫？正所謂10個男人10個滾。只有一個諗諗緊，就係咁啦，係嘛？即係我即係我有啲人話：喂，俾你，你唔好咁咩咁，可能真係有啦。10萬個有1個，100萬個有1個。我 check 條嗱，你唔好去問你老公無謂啦，佢又尷尬，又逼佢講大話，一定有咯，一定有。我未見過有一個男人唔穩。嗯。你話佢而家唔滾，佢都曾經滾過，冇嘅。I'm so sorry， 現實好殘酷。而唔滾嘅男人亦都冇撚用，對唔住。有撚都冇得用。唔係冇撚用啊！呢啲人，譬如我請夥計嘅，喂冇撚用啊！呢啲屌你老母，屌垃圾嚟㗎啦！呢啲即係做下死咯，即係你唔會係做大任嗰啲人嚟嘅。真係好對唔住咯。好啦。阿邱晴咧接受訪問嘅時候，佢講嗰啲嘢唔緊要啦，又話之前有人問佢會唔會出寫真，嗰陣時都冇諗過嘅。後來就即係佢隨口答啦，都考慮㗎。如果拍得靚，點知過幾日收到北部嘅 PM， 咁大家知道北部嗰本就係女仔寫真集啦。佢話哇，唔知佢吸引力法則啊，加上阿 Wanda 影相真係好靚啊，咁可能係佢哋行入邊比較出名嘅攝影師啦，所以佢決定出本寫真。喂，咁佢話咧。記者訪問佢啦，話：喂，你之前就話做 KOL 嘅，佢話係啊，我試過好多嘢嘅，離開 TVB 之後又做過編劇啊、美妝啊、飲食啊，冇編劇，幕後製作等等啦。不過而家發覺最中意都係做幕前。咁記者問佢生活夠唔夠使啊？佢話之前做藝人都積落唔少人氣，所以有好多 KOL job。嗱，我真係想問咩叫 KOL job？ 即
即係拍片恭喜人生 Happy Birthday 嗰啲，我真係唔知啊，或者剪彩，即係接落都有啲 job 咪咩咯？咩叫 KOL job 啫？我咩 job 都冇，日日喺度執貨，屌你老母閪！好啦，要話咧，唉，喺社交平台就好麻煩咯，因為緊有啲變態人啊向我問價嚇、啊，我問唔理咯，睇完得啖笑。嗱，其實咧，我相信一定有啦。你唔使理係咪有冇知名度啦，你稍為靚啲嘅女仔，你係自己擺啲相，想吸引人哋問價嘅又有。有啲佢真係純粹即係自己即係 private 嘅，即係自己嘅都有人問，請問你吹唔吹啊？幾多錢啊？我想博你啊，都實有㗎。IG 大把啲女啦，實有㗎。係啊，唔係啊，你就算唔係呢啲女，普通女仔都有人問㗎。有啲馬佬都話咯，喺網上咪大碌嘢咯，大奔走咯。屌你現實，佢夠撚僵啊！如果問100個就一個掣，咁咪搞咪俾錢咯，係咯嚇，唔係啊，甚至乎就問咗價嫌你貴啊，係啊，甚至乎佢唔係問價，喂，想同你屌你個咩 SP。咩 SP 啊？你懂的，黐線嘅 bot 你，但係可能有1000個入邊有一個咧。就算佢俾人 bot 啊，文瓜都有快感啊，係啊，一路打住飛機，啊、又打手機打字啊。啊，即係老實講，成日講錢嘅啫，睇你去到邊度啦，係嘛？即係所謂咩 part-time girlfriend 啊，你唔好話乜嘢啦。嗱，我真係呢個最殘酷嘅現實。啊，咁殘酷嘅現實講出嚟會唔會令人加變咧？其實而家香港好多女仔出嚟都。好多，你真係搞唔掂嘅喎。嗱，我就算人工補到，我飛翻啦。我譬如，喂，我得1-2萬元，老豆失業，屋企要供樓，又或者自己以前買落層樓，都唔係話好貴嗰啲啦。我已經講400多萬買落，都供咗10年嘅啦。啊，24歲嗰年買，好本事啦，400多萬河畔花園咁樣供咗10年，而家個月都仲要供皮六七嘢。但係俾人 lay off 咗，揾翻份工都係20000元，你皮六七嘢喎，借供樓，咁點啊？你教我，所以好撚淒涼啊！屌你老味，咁於是乎咧，有陣時咧，你有啲友咧話嗱話好，我覺得你好靚啊，我唔識你嘅喎，你唔識我，我係你養母者，5000元陪我一次。喂，好容易嘅咋，慢慢一個，知道黐線當我乜嘢啊？兩個，喂，屌你咯！你即係當咩啊？8000啦！啊，阿麗，屌你老母銀行嗰封信啊，請盡快，原來4個月未供嘅，就話下咩？屌你老母快到行動，咁你點啊？好撚淒涼嘅真係，好撚淒涼。你有得買都好喎。好啦，嗱，我哋睇下究竟你哋知唔知個 Mandy 幽情，我真係唔識佢啊，但係兩個字名喎。嗱，呢個佢呢寫真嘅，嗱就咁睇咧，佢有啲粗嘅，但係其實應該 fit 嘅。應該 fit 嘅，因為上鏡係有粗少少嚇，佢養得甜美嘅。如果今屆參加，你有機會啊。OK， 再去啊。哇！但係今屆都好多大波咯。嗱，你咪話嗱，老實講，如果你話喺現實入邊，喺間屋入邊，佢嗱呢啲你當係內衣又好啦，當係空三點式又好啦。係喺間屋入邊，屌你老母，一條個女咁撚樣，屌你老母喺～喂，你做咩事啊？阿 Mandy， 你做咩啊？冇啊，靚唔靚啊？件泳衣，你係咪應該去泳池著啊？呢度唔好啱喎。咁人哋想曬下太陽啊嘛。喂 ，Ben， 你哥啊，你過嚟啊，做咩啊？我後面有松啊，同我綁緊啲。喂，屌你老母！你明知可能係陷阱啊！你冇啦，真係死要去！屌你老母，死啊死啦！仆街，零被告強姦。屌你老母，俾人屈。都唔能夠做樓下位，係嘛？咁當然啦，即係你話你咁樣係咪好正咧？因為你現場嗰啲肉、嗰啲肉香嗰啲感覺啊，啊！所以我明白咁嗰啲變態佬咧，強姦完咧就切撚咗佢啊！屌你老母，揸批撚咗個波，屌你咁又我嚟即係浸啊！有啲變態啊！波攞嚟揸，攞嚟唔係啊！佢想擁有擁我，嗱你睇下個曱甴肚，睇啲肚屎，佢有腰得嚟啲小腹啊，有啲肉地啊！屌你老母係！你而家呢個好撚想咧，將佢褲啊，其實佢褲隔離嗰兩條繩啊，唔關事喎，可能。但係你好撚想綁鞋帶咁樣，等我同你除鞋帶啊！即係等於當日咧，阿叫咩名嗰條女新流嚟啊，佢喺度扣嚟扣唔到，咩人幫幫下你啊！人幫佢，咁啊冇唔係好熟啊，大佬，好再嗱，你話咁樣教小朋友，你咁樣教小朋友。屌你我做小朋友、啊、喂我如果小朋友個 miss 咁樣我都揸過佢唔肯講嘢喂你有冇發覺啲細路仔咧
啲女一抱佢咧，佢就成個頭湧落個人個胸度嘅。啲靚仔 B B 啊，係醒咯，即係天生嘅。係啊，所以女又冇未必有喎。母語啊嘛，屌你老母閪咁撚過，屌你老母你咁撚樣教咩？屌你而家你咁樣啊，已經係想一手就探落去啦！屌你老母閪，屌你做乜撚嘢？點解你有條？點解你有條罅嘅？屌你老母閪，哇真係忍唔住啊！跟住又除個火出嚟問，好再去。文波咯，文女波。嗱、啊，你呢一個應該係安老啦。嗱、啊，你呢啲咁嘅現場嘅，啊，即係問心嗰句。所以佢哋話拍戲咧，即係你話影影下相咧，喂，影下相條女都濕㗎。我以後做攝影師算啦。係、啊，佢因為點解咧？哎，你咪佢好咯，佢諗樣，我睇戲咧，佢諗樣啊，揸住部相機，哎呀，係放啲，哎呀，好靚啊，好靚啊，即係我見到先啲咩？咩好 sexy， 好 sexy， 啊，放鬆啲，係啦，望上面佢係咁插㗎啦。啊！真係好靚啊！你身材好好啊！哇！你平時做咩㗎？係咁咪索佢咯嚇！嗱，你幻想下嗱嗱 sexy 啲 sexy 啲，點樣 sexy 啊？諗下諗下，你男朋友點錫你啊？係嘛？你啊男朋友嗱，而家男朋友錫你條頸咯喎，繼續喺度撳撳撳撳嗱，佢慢慢慢慢錫你，佢話好愛你啊！哇！條脷又好好糯好濕糯啊，舐你條頸啊，沿住你個肩骨啊，係咁喺度舐落去啊，係咁喺度咁樣咯。哇！佢仲唔起水啊？你跟住屌你老尾！你仲我睇小電影就咁樣搞噶啦。就捉佢啊 ！OK， 係啊，好，仲有冇啊？呢、這個呢條、這個、女啊，嗱、這個就係當年參加港姐嘅時候。佢爭咁遠咧？哇！但係都唔差喎、啊，如果而家睇翻。都甜美嘅。都係甜美嘅喎、啊，同埋都瘦長喎、啊、佢。嗯。啊，五尺四五啦，我諗佢有唔係細粒嘅。嗰陣時又唔係好識執啦，啲頭髮啊，都 OK 嘅 ，OK 嘅。好，好翻嚟。好啦，咁今日咧見到呢、這、一個單新聞真係要講下啦。日本兵庫縣十五號，即係早兩三日啦，有個38歲嘅無業男子叫赤尾孝志，佢咧喺當地見到一個女生嚇，呢、這個女生咧叫公子啊，16歲嘅啫，佢咧就將嗰個女生咧綁架，綁咗喺架車上面，然後架車咧係咁行行咗個半鐘，話好耐啊。OK， 好啦，警方話接報之後咧，報警係邊個啊？報警嘅咧就係嗰個女仔一校公事嘅好朋友，因為咧一校公事咧喺架車入邊向佢好朋友用 SMS 求助，話喂而家俾人哋綁住架車去向咁名古屋方向度移動，於是乎警方接報之後咧，佢同學內報道咧，咁啊將佢即係埋伏啦，亦都係將疑犯拘捕嘅。確認咧喺車入邊嘅16歲嘅一校公子冇受傷啊，咁啊亦都真係冇受侵犯啦。咁個半鐘頭做乜嘢啊？原來咧後來根據一校公子呢個16歲嘅女學生講咧，就呢個男人啊赤尾孝志將佢用繩綁架之後咧喺車度喺個半鐘入邊不斷咁樣哀佢，同我搏嘢啦，哀咗個半鐘。嗯嗱，其實奇在咧，你其實綁人上車，你使諗，屌你老闆，點解係咁搞撚鳩佢？你因為綁架都好大鑊噶啦嘛，啊，咁當然啦，你綁住綁架禁固佢，哎佢，咁你淨係犯呢個禁固咯，恐嚇啊或者啊綁架啦，就冇強姦。咁但係即係令我諗起咯，郭富城咯，喺呢個臨時劫案入邊嘅演出啦，啊。咁但係有樣嘢就係話，哎人搏嘢啦，我想講，其實係得嘅，各位網友。氹到個女仔，甚至乎大家有個共識，大家你眼望我眼都明㗎啦，好似新流利話齋，都唔使講咁多嘢啦，係嘛？即係好似飲杯酒，哇你好香啊，即係我最老土嗰啲啦。一支個波佢嚟，哎呀，挨落你度，哇啲秀髮芬芳，你聞下聞下。跟住咧，你攬住佢，佢唔推你。OK， 要你輕，佢個頭喺度，輕撥呢個額頭啦，唔好話個嘴啦。竇下，唔係撥下額頭，錫下佢。跟住咧，佢迎向你定避你？避你係點樣嘅程度避？你錫下個額頭。但跟住擰翻過嚟繼續打車輪。咁其實都水到渠成啦，唔使咁多嘢。但有時就真係唔係咁樣情形喎。有陣時真係要講喎。哇！哇！你真係好靚喎。我見到你啊，喂，不如咁樣啦，我哋去搏嘢啦，去搞嘢啦，啊，黐線嘅咩你？嗱，你可以唔用我啲咁嘅詞語啊，唔係啊，真係好想啊，喂，你有女朋友啊，我知啊，所以我咪話係搞嘢咯，我都唔係話要追求你啦，喂，你真係咩？你其實睇住反應，
其實係有得有得咩㗎？係啊，即係各位啊，最用最老土嘅方法啦，雞糊都食。簡單啲講，豬喺度扣，真係肥媽都都唔係食，真係㗎。嗱，你講落去唔係咁，你唔好咁離譜。喂，豬都食，你起碼你要揾我食得落先啦。係，你揾我食得落先啦。因為你食食下你就係得㗎啦，食旺咗佢啊，真係㗎，你信我各位，食旺咗佢。如果唔係，你見到啲女仔，你吸引力發生啊嘛，屌你咁，你係咁條條女都得嘅，跟住啲靚女就埋到身㗎，真係㗎。咁你計你揀啲嘅，你你唔好理佢靚唔靚，唔好理人哋覺得係點，你食得落，你都食唔落就冇得講啦。咪就係。咁你要食得落好容易嘅啫嘛，食得落。河馬照熱。唔係啊，如果講食得落真係好容易嘅啫喎。係。馬佬。嗯。屌你老味，見到條女，哇咁撚多假底毛，又話食得。哇！條女好撚命啊，架底睇曬啲毛，又話食得臭狐咧。哇！你可以當睇啊，唔係啊，你當你覺得嗰條女想食得嘅時候，你就樣樣嘢都即係你都可以接受到嘅。嗯，你覺得係唔食得嘅，佢明明啲皮膚好似獵柳咁白白淨噶，你都唔諗得啦，幾廿歲。獵柳皮膚啊，唔係啊，即係咁講啊，你想食佢嘅時候，哇！雖然幾廿歲啫喎，屌你白白淨冇性病喎，你自己揾藉口啫嘛，係嘛？好啦，嗱，尋晚咧，我哋繼續講下歐洲國家杯先啦，三場波。罗马尼亚3-0乌克兰是比较令人意外，罗马尼亚赢不意外，因为点解咧？讲国运啊，閪病倒啊嘛，乌克兰，但系赢到3-0咧，系有啲意外嘅啊。咁啊，但系咧，如果你有睇咧，咁当然我有睇啦，因为呢个时间我最中意睇嘅，9:00我又睇唔到嘅，3:00我顶唔顺嘅。屌你老母，斯洛伐克赢 Belgium 人比利时，嗱、老实讲，你你问我。咁啊，斯洛伐克打得好，好有紀律啊！咁、但係比利時咧，即係其實真係都係強好多，你睇得到啊！盧卡古喂，你盧卡古咧，即係幾個機會 miss 咗啦！嗱，臨尾嗰兩個罩會就慘，其實第二球罩會最慘。想靚啊！第二球我話俾你聽，第二球罩會係守方都冇炸型啊！佢都唔知啊，守方都唔知道，就係要有咩 VAR 先睇到，而甚至乎佢自己犯咗手球，因為佢都未知道。但係你咁樣影出嚟，特別有球證埋睇咧，就淨係影嗰個手嗰個動作，而冇話成個動作睇啦。咁但其實你冇辦法咧，攻方手球就係、是、你影就吹㗎啦，你冇辦法㗎啦，攻方手球。但係即係你和波咁，當然咧，你話比利時喺呢一組入邊，咁其實啊，佢要再對烏克蘭、羅馬尼亞，佢可以贏曬兩場添，守名相勝都仲得。嗯啊，咁啊盧卡古。唉，我都真係，佢其實入球率又咁高，但係即係佢一去到決賽周大賽就咁樣噶咯喎，或者歐聯決賽嗰啲，即係有啲入眼個球波竟然唔射咯，係啊，出界啊，唔中啊，直情係啊，真係好奇㗎，真係好嘅。好啦，咁啊，法國對奧地利嗱，法國又係我冇睇啊，你有冇睇啊？有，我頂唔順又有一球屌，睇住入眼，咦又射出界。喂，但係日日得咁少對住奧地利嘅喎，奧地利好撚勁咩？定係佢哋勒住嚟踢啊？法國好多。即係點講又唔係打差，但係唔算打好，好多餐屎都把握唔到。不過又咁講，好迂迴啊！去到如果大賽咧，就冇乜蝕底嘅第一場咁樣，你攞到3分就得㗎啦，係攞到3分得㗎啦。你阿根廷都輸俾沙特阿拉伯啦。係啊，嗱，我最奇怪咧，我即係琴日睇我先知啊，今朝佢又揾翻簡迪，我差啲唔記得呢個人添，因為簡迪上屆都冇份踢啦。嗯，即係世界盃因為傷我啊嘛，但係始終佢飛歐咗啊嘛，因為喺沙地啊。係。咁佢琴日攞埋 Man of the Match 喎，我冇睇，我唔知啊。佢嘅 cover 仲係咁大，即係個覆蓋率啊。佢覆蓋率見稱啊嘛。咁佢攞埋個 Man of the Match， 咁啊咪巴比入崩爆鼻。咁但係佢攞呢3分先咧。咁其實我覺得都 OK 嘅，係啊，即係最緊要攞3分啫。即係唔好打佢太差，你唔好落不打三間，屌你！佢唔似英格蘭，你英格蘭雖然贏一粒，但英格蘭俾人覺得收腹肌保守得滯。迪金斯昨晚都沒有特別保守了，不是，其實呢，前面要執下英格蘭的問題呢，拿三分都是重要的，重要啊，踢得好不好都好啊，因為你有時候要執的嘛，對方，但是你太保守，太早保守啊，因為我們已經見過你兩次、三次都是這樣的嘛，是吧？對著，那時候對著克羅地亞也是這樣，對著意大利也是這樣，是吧？好了，嗱，今晚咧得兩場波，因為咧輪空啊，嚇、啊，即係都好嘅唞下，咁但係好心佢係9:00、12:00啦，佢就唔係，就12:00、3:00，就係最後一組啦，即係今晚就應該係 F 組嘅賽事 ，A、B、C、D、E、F，F 組嘅賽事6組啊嘛，
咁就係、是、土耳其對格魯吉亞，就葡萄牙對捷克，葡萄牙對捷克仲要係三點。咁啊呢一組咧就咁講，宏觀呢一組就咁睇咧，你會覺得即係葡萄牙、捷克，葡萄牙就黐冇黐牙啦。捷克、土耳其都有機會出線嘅，睇下邊度第二、第三，因為你哋會覺得格魯吉亞會係水魚啊嘛，嚇係咪咧？咁我覺得都係嘅。咁但係睇下先啦，係嘛？格魯吉亞都巴閉㗎，阿斯泰林咪格魯吉亞人咯，係嘛？咁啊今晚土耳其對格魯吉亞嘅，喂，正常嚟講呢條二選一都穩陣啦啩？土耳其嚇、葡萄牙，咁葡萄牙係咪真係贏到捷克？捷克近年咧冇乜人出喎，係嘛？咁今晚嘅焦點最大係乜嘢咧？即係除咗我哋去睇嗰、那個即係葡萄牙嗰陣之外咧，就當然係 C 朗啦。C 朗屌到39歲，第六度參加歐洲國家杯，估唔到咧。上屆2016年嗰屆都話哇，可能最後一屆啦，終於都攞到呢個歐洲國家杯啦。佢2020年咪再參加。嗯。啊，咁你2024年咪再參加。嗯。你而家講唔埋佢2043年嗰啲，唔係即係再下一屆。屌你咪再參加，喂！我真係好難講43歲啊，因為佢而家我同大家講，仲係好撚勁。我睇片段，係啊，屌你咪型嘢，屌撚到屌你咪可以好撚，即係佢當然係養住啖氣啊，跳撚到屌你咪三樓球場咁抌落嚟，仍然係咁，係仍然係嗰啲窩裏一球一射，佢仍然係咁撚勁，佢 keep 到咁樣喎，咁我真係好難講喎，屌你咪。佢會唔會再即係世界盃？我覺得佢都好大機會啦。好，咁世界盃即係唔係兩年後世界盃啊？佢就好大機會，即係會參賽。佢咧由2004、2004、2008、2012、2016、2020，而家2024六屆參與決賽周喎。屌你老母，冇得點破啊！呢紀錄係嘛？我當你嗰時比利17歲，即係比利就冇睇到咁長啦，職業生涯17歲嘅，你到37歲都唔奇啊！你19歲到39歲，記住喎。都仲係喺頂尖嘅國家隊啊，或者點樣喎？嗱，葡萄牙我認為啊，係即係如果睇今年嗰啲實力嚟講啊，即係打落去先知啊，足球嘅嘢都係嗰句咯。法國、葡萄牙、英格蘭咯，三大熱門咯。次之啊，德國係衰一飯啫嘛，衰邊飯？主辦國咯，主辦國唔係有著數咩？因為我信數據嘅啫，即係迷信嘅數據。雖然數據係我嚟打破嘅，其實咧喺2010年嘅世界盃之前啊。即係西班牙嗰屆攞啦，係從來冇一隊球隊可以喺第一場輸咗波之後，然後捧到世界盃嘅，從來冇。但係嗰屆咪打破咗，咁今屆咪即係上屆咪又有阿根廷咯，第一場波輸咪攞世界盃咯，係嘛？咁所以數據都係我哋打破嘅啫嚇。咁我哋睇完今晚咧3點啊，喺度跟住就真係又開始翻去 A 組啦，德國。咁我哋咧第二輪賽事咧就關鍵性好多啦。你輸咗波啲，你冇得再輸噶嘛？就好似理論上，係嘛？或者希望冇輸咁多啊，咁就好睇好多噶啦，係嘛？好啦，咁啊，聽日咧繼續啤你漫步啦，好，聽日見，拜拜。